迎收睇 Angie 漂泊到 UK 啊，又翻嚟陪我啦。今日咧平日嚟嘅，今日係星期四，又送完 Angie 媽媽翻工啦。咁依家咧就係喺佢個停車場嗰度，俾大家望下。今日咧天氣就真係麻麻地啦，今日落雨啊。今朝早咧都係繼續冇嘢做嘅，等緊待業當中。陣間咧就9點鐘就約咗去換車胎，咁咧就要前面嗰對車胎咧就要換啦，舊期要換。咁今日想同大家講咩咧？就係講 Made in China 嘅嘢，中國製造的東西。咁我其實咧，我呢架車個車胎咧，前面一對車胎咧，就係亂打亂撞買咗一對中國製嘅車胎，咁嗰個牌子叫 A Plus 啊，係啦。咁我後尾 check 翻咧，原來係山東做嘅，唉，真係成件事滴一滴汗。點解會買咗呢對車胎咧？因為我上網 search 買車胎咧，因為我愛嚟送貨噶嘛，咁啊買啲 budget 嘅車胎啦。我依家咧身在英國喺歐洲地方，咁我就諗住 budget 嘅車胎，梗係喺歐洲平嘅地方做，可能羅馬尼亞或者啲冇咁先進嘅地方做啦。我細都估唔到，竟然會有 Made in China 嘅車胎咧喺依度出現。喂，大佬，你計下個運費其實都唔少啦，係咪？你打翻落個運費度，條車胎就算喺中國做幾平都好，你運到過嚟始終有一定嘅成本啊嘛，係咪？咁講翻啦，budget 車胎，咁佢就冇講係咩牌子嘅喎，啊真係好衰喎呢一樣嘢。當我買嘅時候就係知 budget 啫，咁咧就折埋埋咧39磅幾一條車胎。咁我愛嚟送貨咧，我就諗住唔使咁高要求嘅，乜嘢路噪又要低啲啊，又舒適感又慳油，嗰啲都唔係我考慮，最緊要條車胎夠平。因為咧我自己咧其實有啲不愉快經歷嘅揸車咧。我曾經有一次咧就試過換一條係馬牌啊 Continental 嘅車胎，4條都換咗，好快好快，1個月都唔夠咧就踩釘，跟住就補胎啦。咁啊踩釘其實好正常嘅，補完之後都唔夠2-3個禮拜又踩釘嚇。咁嗰條車胎咧都成80幾90磅啊！哇，真係心都痛埋。因為咧車胎大家唔知唔知咧，其實唔可以補太多。咁啊補2次其實都唔建議嘅，因為你咁補咧有好多傷口，好容易咧會爆胎。咁啊結果就要換啦。咁俾咗80幾磅，其實用咗1個月度，咁就冇咗啦條車胎。咁我呢啲不愉快經歷就令到我咧就覺得，唉，車胎唔使太貴。我哋呢啲都係粗用嘅咁樣，咁所以買條 budget 車胎，點不知係 Made in China。咁我陣間咧去換嗰條車胎咧就係 Yokohama， 即係日本車胎啦。我唔知佢喺邊度做啊，因為咧雖然日本品牌可能咧會喺嗰啲咩越南啊嗰啲唔知咩地方度做，陣間同大家揭曉下喺邊度做。咁我呢架車咧前面一對車胎就 Made in China 嘅車胎啦。咁究竟行咗幾耐？我依家要換呢？其實行唔夠2萬公里。嗱，我唔知道多定少啊。我都係平時送貨咁樣去使用條車胎。咁當然啦，我送貨呢，如果係 Amazon 嘅話呢，我真係去到個倉，我先知道嗰日送貨嘅位置去邊。有啲時候呢，係會送去啲 farm 嗰度。咁嗰啲 farm 嗰啲路呢，好多窿嘅。係啦，即係好似越野飛車咁樣，又唔開得快啦，又好多窿啦，又好容易會吉爆車胎啦。我冇試過啦，因為我開得慢。係啦，咁可能咁嘅原因，所以條車胎咧行唔得長啊，即係2萬公里以內咧就要換。但係亦都有一個可能性就係，其實條車胎本身個質素咧係有問題。嗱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呢一個可能性係比較大啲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後面嗰2條車胎咧，其中有一條咧就係頭先所講馬牌嘅車胎。嗰條車胎咧
我話俾大家聽，我差唔多行咗9萬公里，到依家咧，其實咧仍然係有好深嘅紋，係唔使，即係應該係唔使咁快去換嘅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我哋呢啲前驅車咧，前面嗰對車轆咧又要轉左轉右，跟住咧落 brake 嘅時候咧，其實大部分嘅工作咧都係前面條車胎去做晒嘅。咁所以後面嘅車胎咧，基本上咧就係打直行嘅啫。咁所以咧嗰個磨蝕咧係會少好多。咁但係雖然係咁講，但係會唔會爭咁遠咧？後面嗰條馬牌嘅車胎咧行咗9萬公里，前面咧2萬公里就要換啦。咁即係話差唔多係佢即係4倍咁多嘅里數喎。咁大家又點睇咧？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。大家如果係真係送貨嘅，你用緊啲咩車胎，或者係你唔係送貨嘅，你用緊咩車胎係好襟用嘅，性價比高嘅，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，我都想知嚇。咁陣間咧9點鐘就去換車胎啦。咁陣間仲同大家講下換車胎嗰個情況係如何啦。咁我今次咧 Yokohama 買呢條車胎就60零磅，即係折實咗一條，係啦。咁即係比 budget 車胎咧係貴20磅到啦。咁我就即管睇下用耐咗之後咧，睇下可唔可以用超過2萬公里或者更多。第二樣嘢咧，想同大家講下，前面見到咧呢一個咧叫胎壓計啦。如果大家有揸開車都知道係咩噶啦。咁咧就係檢測下4條胎嘅胎壓啦。如果你架車咧係新嘅話咧，可能佢自己裡面咧已經有 built in 咗嘅胎壓計啦。咁我依架舊車就冇嘅。咁所以咧就有一次咧返香港嘅時候咧，咁就去淘寶咧就淘一個胎壓計啦。咁淘寶買嘅嘢就梗係 Made in China 啦。咁如果大家仔細啲睇呢一個胎壓計咧，其實你會覺得咧嗰啲數目字咧古古怪怪。點解咧？嗱，首先我講尾胎先啦。左邊你見到38㗎嘛，右邊見到32啦。其實我想講咧，左邊個38咧係38咗好耐嘅。個意思係咩咧？其實嗰個胎壓計咧個 sensor 係壞咗。出手，慢慢嚟。呢度嘢壞咗啊！慢慢嚟。咁大家如果喺淘寶買嘢咧，或者係買 Made in China 嘅，其實呢啲情況咧都經常都會遇到呢啲情況噶啦嚇。咁唔緊要啦嚇，因為咁平嘅嘢壞啊冇乜所謂嘅，即係好正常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呢個都係即係今集我想講啦嚇，即係 Made in China 嘅嘢係有好嘅嚇，咁但有啲時候咧就質素未如理想嚇。咁跟住我想講係咩咧？前面嗰對車胎30，大家咧如果係有揸開車知道咧，其實你架車如果係要再重嘢，經常都會再重嘢咧，其實你打脹少少，可能係32以上或者去到35都 OK 嘅。但係點解30我都會容許咧？個答案其實咧就係因為嗰個胎壓計嗰個嘴啊係扭唔開嘅，係啊，咁係啦，我相信呢啲都係質素問題啦嚇，扭唔開，因為佢生嗰手咧啜實咗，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咧係邊一個位啜實咗啦嚇，係啦，咁扭唔開就打唔到胎氣啦，咁咧其實車胎嘅嘢咧用得耐咧，佢係會漏氣嘅，佢會慢慢漏氣嘅。咁如果唔打胎氣咧，就大家見到咧，其實依家就30啦。其實咧係1個月之前咧，其實係33嘅。我好想去打胎氣，但係咧打唔到，因為扭唔開。咁咧就嚟進入呢個冬天啦。咁天氣凍嘅時候咧，個胎壓咧其實係會再低啲嘅。咁如果去到20幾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覺得咧係有啲危險，係啦，因為咧如果長期都唔夠胎氣咧，其實都會容易啲令到佢爆胎嘅。咁所以咧，依家加埋咧個車胎個胎紋咧已經係去得七七八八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陣間就去換胎啦。咁啊，順便換埋嗰個胎嘴。依家8月尾咧，進入咗雨季噶啦，基本上咧日日都要落下雨。咁如果我條胎嘅胎紋咧係唔夠嘅時間咧，又要四周圍走、四周圍送貨，又經常行 highway 咧。對於我嚟講就係非常之危險啊！咁所以呢，
都係要換胎噶啦。希望今次呢條胎呢可以用耐少少啊！依家呢就係9點正啦，雖然約咗，但係都要等啊，因為滿晒車房，2架車滿晒。咁啊，職員同我講話下一架車到我啦。最後成個過程用咗大概30分鐘，包括等待，包括安裝。雖然呢成日話英國啲人做嘢乸西，但係我今次嘅體驗呢有少少改觀，可能呢始終係牽涉到安全。幫我安裝車胎嘅職員呢就好細心。最後咧就係睇下我呢2條 Yokohama 嘅車胎究竟係咪喺日本做？各位，我成功咗啦！呢2條咧竟然係日本運過嚟嘅，仲要係26年製造。依家咧揸咗大概100公里，覺得條胎真係靜啲。最緊要係咩？用嘅時候好安心。唔知係咪因為日本製造嘅關係呢？喺度戴翻個頭盔先。我唔係話所有中國做嘅嘢都唔好。只不過咧係我今次遇見2件中國做嘅嘢咧都唔好，我純粹咧係想分享俾大家知道，絕對冇意圖咧同大家講唔好用中國製造嘅產品。呢一個咧純粹係每一個消費者自己嘅選擇。我希望大家咧鍾意我今日嘅影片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